有少少技巧嘅。首先咧，同平時咧喺房做嘅都係多少一樣嘢，要戳多下嘅，戳多少嘅，要戳下先嘅。咁咧你就唔好肥佬我喎，要對準嚟肥喎，咁樣先係一擊即中啊嘛，係咪先？唔好肥我可能你喺房間做嘢開香檳嘅時候，我喺房間㗎嘛，唔啱，係咪啊？好，講呢個 ，OK， 咁你唔好對住我咯喎，我哋向前面啦嚇，睇下我哋㗎。咁啊，坐下㗎喺房間，跟住嘅手指慢慢啦就攣出去嘅，將佢攣出去嘅。誒，點解你企得咁後嘅咧？係咪驚係射親你啊？唔使驚，嗰個即係。嗰個婚紗嘅公司咧，即係將個禮物交俾你咧，佢絕對係有辦法解決佢嘅邋遢嘅，冇問題㗎，小事嘅，所以盡量可以射一擊即中，就係睇你呢一招啦。嚟啦，老婆都冇曖昧下，係咪射唔出啊？射得出冇啊？嚟緊係嘛？得唔得？時老婆得唔得啊？嚟緊未啊？你叫你快啲射啊！好啦，全場俾你掌聲嚟，香檳相記連翻嚟，一齊十指緊扣，你又開一支，佢又開一支啦。我哋一對新人盡快肥，一擊即中。好㗎嘛？喂，你睇住人肥喎。呢啲鋪唔知好似啲咩咁樣咧。好啦，當然就係開香檳同埋倒香檳啦，以代表咗我哋嘅今日嘅呢個西水長流嘅呢個愛情會，唔好亂咁倒喎，好珍貴㗎嚇。好啦，當然而家現在啦，好啦，得啦，將佢哋交俾我哋工作人員咯。哇，原來好有料到啊，中氣仍然係非常之好㗎。咁啊，第一杯由你嚟咯喎，Ivan嚟。準備3，全部人睇住你笑啊！你笑好笑半個鐘啊！在場咁多位準備好未啊？好啦，3、2、1，首先佢哋第一杯，恭祝我哋新一對新人，當然啦。祝賀佢哋新婚快喜，天作之合嚟啦噃，咁短咋？我都未飲，你係跌咗喎，唔得，再嚟個3、2、1，好啦。第一杯咁好事成雙，好啦，第二杯都係由你嚟提㗎啦嘛，肯定啦，又或者係將佢個咪交俾我哋嘅最靚嘅今日嘅女主角嚟啦，少少粗魯肯定要有㗎啦，最靚嗰個就喺前面喺你旁邊，好啦，嚟啊！準備好，如果係需要怕醜嘅話冇問題㗎，咁樣或者啦，你都代表你嘅太太一齊嚟飲第二杯啦喎。咁第二杯咧，再一次咧恭祝我哋一對準新人咧一愛到白頭。咁啊當然啦，就係祝福我哋新人，我哋好快開始3年花開富貴，富貴榮華花好園，3年抱兩。再一次3、2、1，小朋友都識飲咗啦。好啦，第3杯亦都係好事成雙雙2不離3，第3杯啦。好啦，請大家在座嘅每一位，由你哋好似未飲夠咁喎，好似比較唔係咁熱咁啊。由你哋好，準備未？在場嘅各位，3、2、1。好啦，要第3
咧就係金色同心夫妻，跟住當然啦就係隨唱。